琴日咧就講到咧中秋節咧有5大發物咧叫大家唔好食，唔使擔心。今日就會講呢3種咧大家可以食嘅嘢，令到咧你呢個中秋節裏邊可以食得開心又放心啦。第一樣月餅嘅 DIY 版，你可以自己用紫薯啦、南瓜啦去做餡啦，天然得嚟咧又健脾喎。而餅皮方面，我哋就唔再用糯米粉，改用一啲嘅普通嘅米粉啦，又或者係燕麥粉咧去代替都可以㗎。如果你真係好忙咧買現成嘅話咧，就要學識睇成分標籤啦，揀啲冇添加啦、冇堅果啦、低糖嘅款式。記住啦，每一次咧食半個咧就好啦。第二就係做節嗰餐飯啦，我哋咧可以用一啲蒸煮嘅方式咧去取代我哋嘅燒味，例如我哋可以清蒸鱸魚啦，咁佢肉質又好甜之餘咧，亦都唔會太燥。又或者係用栗子、淮山、雲耳啊呢一類型嘅食材咧去燜好你隻雞啦，咁佢溫和得嚟咧對我哋身體亦都好有益㗎。而芋頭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喎，記住咧就係要清蒸啦，又或者係愛嚟煲湯，而唔係去拎去炸喎。第三就係揀啱應節嘅水果啦。喺中秋節裏邊咧，我哋食柚啦同埋食梨咧都係好好嘅選擇，因為佢都係屬於涼性嘅生果嚟嘅，佢可以幫我哋咧清熱潤燥嘅效果嘅喎。如果咧你平時真係喺節日飯裏邊咧食得比較豐盛嘅話咧，可能會覺得有啲燥，咁你就可以咧平衡咗咧你喺大時大節裏邊咧，你食咗好多嘢，令到你個身體好燥嘅感覺㗎啦，對我哋皮膚穩定咧亦都非常之有效。聽完之後，你咪覺得安心晒呢？如果你都覺得我呢條短片對你有用嘅話，立即幫我 share 俾你身邊嘅所有朋友知道有呢個咁安心嘅食譜啦。咁大家咧可以喺呢個中秋節裏邊咧可以食得開心，亦都放心。我哋下一條短片再見啦，拜拜。